唔係第一身玩一陣間會頭好暈嘅，想嘔㗎啦。哦，咁但係你哋又唔會暈車浪暈船浪嘅？係咯。唔關事。聽講係嘅喎，又如果咧打機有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坐機會耳鳴。哦，係啊，坐飛機會耳鳴㗎。你耳水去潛水又係耳鳴㗎。我就係啊！我就係玩呢啲。我之前玩 CS 我都話我玩10零分鐘我會作嘔嘅呢啲，即係第一身嗰啲。第一身嗰啲。跟住坐親飛機，好似坐飛機去日本、去馬來西亞嗰啲都係而家上去高空嗰一下就開始明啦，要上香蕉。你上官江塔都會啦。嗰啲又反而唔啱喎，係坐機。冇咁有會唔跟住會痛啊？去泰國去潛水啊，睇魚啊，帶嗰啲咁嘅氧氣，嗰啲佢好鬼怪嘅啲氧氣罩成個就成個笠落去，跟住俾你孭喎，又係哇一落水，哇痛到飛起。泰國啊？係啊，泰國有得玩嗰啲睇佢